材料有線、眼睛、鎖匙扣、棉花、膠水。用到工具有鈎針、鉸剪、縫衣針。而家開始鈎織示範，環形起，鈎第一行，將支鈎針都喺呢個入針位入邊，翹線拉返出嚟，翹線拉個鈎針上面一針，在呢個入針位鈎6針短針。第一、第二、第三、第四、第五、第六，6針短針鈎好，將支鈎針都入去起始位呢度，我哋扯緊線頭，翹線拉返出嚟做花針引拔。第一行鈎好，我哋而家開始第二行，收針鎖針當起立針，喺同一個入針位鈎2針短針，在下一個入針位鈎2針短針。第二組單元鈎好，我哋按照相同嘅方法鈎6組單元。第三組、第四組、第五組、第六組，6組單元鈎好，將支鈎針都入去起始位呢度，翹線拉返出嚟做花針引拔。第二行鈎好，我哋而家開始第三行，收針鎖針當起立針，在同一個入針位鈎針短針，在下一個入針位鈎2針短針。第一組單元鈎好，我哋而家開始第二組單元，下一個針位鈎針短針，下一個針位鈎2針短針。第二組單元鈎好，我哋按照相同嘅方法鈎6組單元。第三組、第四組、第五組、第六組，6組單元鈎好，將支鈎針都有起始位呢度，翹線拉返出嚟做花針引拔。第三行鈎好，我哋而家開始第四行，收針鎖針當起立針，在同一個入針位鈎2針短針，在下2個針位鈎2針短針。第一組單元鈎好，我哋而家開始第二組單元，下一個針位鈎2針短針，下2個針位鈎2針短針。第二組單元鈎好，我哋按照相同嘅方法鈎6組單元。第三組、第四組、第五組、第六組，6組單元鈎好，將支鈎針都有起始位呢度，翹線拉返出嚟做花針引拔。第四行鈎好，我哋呢而家開始第五行，收針鎖針當起立針，在同一個入針位鈎針短針，下2個針位鈎2針短針，在下一個入針位鈎2針短針。第一組單元鈎好，我哋而家開始第二組單元，下3個針位鈎3針短針，下一個針位鈎2針短針。第二組單元鈎好，我哋按照相同嘅方法鈎6組單元。第三組、第四組、第五組、第六組，6組單元鈎好，將支鈎針都有起始位呢度，翹線拉返出嚟做花針引拔。第五行鈎好，我哋而家開始第6行，收針鎖針當起立針，
再同一個入針位勾針短針，再下一個入針位勾針短針，再下一個入針位勾兩針短針。而家開始勾第一組完整單元，下4個針位勾4針短針，下一個針位勾兩針短針。第一組完整單元勾好，我哋而家開始勾第二組完整單元，下4個針位勾4針短針，下一個針位勾兩針短針。第二組單元勾好，我哋按照相同嘅方法，總共勾6組。第6行嘅最後幾針勾好，將支勾針都由起始位呢度翹線拉返出嚟做花針引拔。第6行勾好，我哋而家開始第7行，收針鎖針當起立針，再同一個入針位勾針短針，去返下一個入針位勾針短針。喺呢度咧勾第一隻手，收4針鎖針，將勾針上面嘅線拉長少少，翹線落返呢個入針位，翹線拉返出嚟。我哋總共咧翹線4次，翹線一次過拉個勾針上面嘅所有針，翹線拉個勾針上面嘅針，將勾針上面嘅線拉長少少，落返呢個入針位，翹線拉返出嚟做花針引拔。去返呢一個入針位，做花針引拔，去返下一個入針位，做花針引拔。我哋咧總共引拔3次，再下17個針位，勾17針短針。第1、第2、第3、第4、第5、第6、第7、第8、第9、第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。我哋咧呢度咧係17針短針，將支勾針都有下一個入針位翹線，勾針短針。喺呢度咧勾第二隻手，勾4針鎖針，將勾針上面嘅線拉長少少，翹線落返去呢個入針位，翹線拉返出嚟，總共翹線4次。勾一個4針嘅北部針，翹線一次過拉個勾針上面嘅所有針，翹線拉個勾針上面嘅一針，將勾針上面嘅線拉長少少，落返去呢個入針位，翹線拉返出嚟做花針引拔。去返呢一個入針位，做花針引拔，去返下一個入針位，做花針引拔。我哋總共引拔3次。再下16個針位，勾16針短針。第1、第2、第3、第4、第5、第6、第7、第8、第9、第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。呢度咧係16針短針，將支勾針都有去起始位呢度，翹線拉返出嚟做花針引拔。第7行勾好，我哋而家開始勾第8行，收針鎖針當起立針，在同一個入針位勾針短針，下一個入針位勾針短針。我哋去返呢一隻手嘅呢一個位，
勾針短針。我哋下一針嘅入針位喺呢度。我哋一針對應一針，勾短針，勾至呢個位，然後去返手嘅下邊呢度，勾針短針，然後我哋下一個入針位喺呢度。我哋呢一行呢，總共勾36針，將支勾針都有起刺位呢度，翹線拉返出嚟做花針引拔。第8行勾好，我哋而家呢開始勾第9同埋第10行，收針鎖針當起立針，在同一個入針位勾針短針，下一個入針位勾針短針。我哋按照相同嘅方法，一針對應一針。每一行呢勾36針，總共勾2行。第10行嘅最後2針勾好，將支勾針都有起刺位呢度，翹線拉返出嚟做花針引拔。第10行勾好，我哋而家開始勾第11行，收針鎖針當起立針，在同一個入針位勾針短針。下3個針位勾3針短針，將下2針並為一針。第一組單元勾好，我哋而家開始勾第2組單元，下4個針位勾4針短針，將下2針並為一針。第2組單元勾好，我哋按照相同嘅方法勾6組。第3、第4、第5、第6。6組單元勾好，將支勾針都有起刺位呢度，翹線拉返出嚟做花針引拔。